好，咁啊喺呢個去馬德里嘅路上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點解我哋千里迢迢嗰萬里迢迢真係由德國開車落到嚟，差唔多直布羅陀呢個歐洲嘅盡頭，來回5000公里、4000幾5000公里啊！點解要咁樣做咧？就因為咧，我哋係一直都係喺度尋找緊一個理想嘅退休地方，同埋一個即係點講啊，早有啲地方咧就早 settle down 就早啲退休啊嘛，要容易啊嘛，因為啲房價嗰啲啊各種樣都越嚟越貴嘅。咁世界上適合退休嘅咧就有好多地方咁，但係咧真正嚟講係對於我嚟講，對於我哋屋企人嚟講咧就最重要嘅就係陽光同埋小雨，因為咧點解咁講啊？就係你嘅年紀越大咧，對維他命嘅呢個自己身體嗰個吸收同埋產生維他命就越嚟越低嘅。其中一樣嘢叫做維他命 D 啊！大家如果係檢查身體嘅時候咧，醫生依家都越嚟越注重呢啲嘅維他命 D 係好低喎。我點解啊？因為我喺西雅圖住啊。維他命 D 點解會對年紀大嘅人咁重要咧？就係冇咗維他命 D 咧，你個人就會好容易去抑鬱啦。所以咧，人見到係會向往有陽光嘅地方啊！你食物係好難吸收，唔係咁容易吸收到，同埋產生呢個維他命 D， 所以我哋係要喺一啲好陽光嘅地方去有個理想嘅退休生活嘅地方，就係陽光雨少。